大家好，我係曉晴啊。咁今集咧更新啲租房嘅房源俾大家嚇，估下我而家喺邊度？冇錯啦，就係我哋嘅綠祺維港半島嚇。OK，我嘅鏡頭切翻先。咁今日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我哋211方嘅大平層單位啦，270度嘅一個景觀大露台。哇！呢個露台咧幾十個方喺呢度嚇。咁呢個業主咧佢買咗300幾萬，咁而家咧要出租，係租8000蚊一個月，唔包物業費嘅，1年起租。咁確定要租嘅話，到時候呢個價錢都可以傾下㗎嚇。維港半島呢個位置啊，嗰條橋咧一上嚟就係㗎啦。京橋巴士嘅話就係我哋維港灣嘅一個樓下，咁下邊嗰度咧就係沙灘㗎啦，同埋下邊嘅一個礁石公園啦。到時候退潮咧仲係可以去趕下海嘅。咁對面嗰度咧就係華潤嘅小徑灣同埋我哋嘅石嶺銀灘1到3期嘅位置啊。哇！呢個單位咧而家咧就有啲亂，到時候要租嘅話都會重新叫人執一執㗎嚇。因為咧前段時間打颱風啊，所以咧佢嗰啲梳化啊嗰啲嘢全部咧都搬咗入嚟㗎啦。咁嗰啲玻璃咧係上邊嘅人搞落嚟啊，唔係呢邊嘅一個玻璃嚇。哇！先睇下呢個景觀先，270度嘅大露台真係享受。如果呢排你唔打算購房嘅話咧，係可以租過嚟享受一下，住過一段時間嚟呢邊感受下呢邊嘅一個環境，又可以望到我哋跨海大橋嚇。下邊呢度咧雖然係起緊別墅，但係都冇咩噪音㗎啦，基本上咧都係員工，淨係進行一個外部嘅一個裝修。呢個露台咧喺呢邊，哇！飲下茶啊，嘆下世界啊，睇下景觀啊，真係超正啊！4房3廳生位嘅一個設計，未開燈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業主咧佢呢邊嘅家私電器咧其實都好靚仔嘅，紅木嘅一個家私啦。呢啲電咧係出邊嗰啲梳化㗎嚇，到時候咧佢要擺翻出去嘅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先。我從嗰個入戶咧拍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邊咧佢有個入戶花園嘅，之前業主咧有翻嚟到過㗎，不過佢嘅家私都係全部全新嘅。2個 lift， 兩邊都有通風嘅窗戶。入嚟呢邊嘅一個餐台，呢個 view。呢邊咧係有個西廚，入邊仲有個中廚。呢個係第一間房，帶埋洗手間嘅，全部房都可以望海景嘅。咁全部嘅一個家私電器咧，都係全新，業主之前咧買咗，自己住過一段時間，但係都係住咗幾日，都好新淨嘅。呢個係帶埋一個洗手間。呢個係第二間房，頭先嗰間房咧可以去睇到跨海大橋啊。呢邊做咗一個雙人床，榻榻米。電視係有㗎嚇，仲有冷氣，全部都齊全㗎啦。呢度有個盒子。呢個係第3間房，都係做咗一個雙人床嘅設計。呢邊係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帶個衣帽間嘅位置，不過咧佢冇買衣櫃啊，同埋一個大洗手間。嗱，呢個就係電視啦，差唔多有100寸㗎呢個電視。哇！呢啲景，每一間房都望得到咁靚嘅景觀喎，超正。
咁頭先顯示咧就介紹咗呢套單位啦。目前嘅話咧係租8000蚊一個月，唔包物業費嘅。咁呢個物業費係2.6蚊一方，210一方加埋一個公攤水電啦，基本上都係550蚊左右嘅呢個價位啊。不過如果你確定要租啊，仲係可以去傾嘅，可以同業主再去傾下有冇空間㗎啦。咁呢個就後期先講啦嚇。主要咧想介紹一套211方嘅大平層俾大家去睇一睇，因為買嘅話之前都買好貴啊，300幾萬，就算後尾咧二手降價都要200幾萬呢個價位啊。因為目前嘅話都係比較稀缺嘅一個房源㗎啦，所以咧佢嘅一個租單嘅價錢咧唔會話太平嘅。雖然之前咧有過一段時間啱啱放出嚟嗰陣時咧，跟屋出租係大概係6500左右呢個價位啊，6000到6500都有業主租。不過呢個業主佢嘅家私電器係配齊晒嘅，咁曉晴都有感受下，佢呢邊嘅梳化啊都係坐得比較舒服嚇，同埋嗰個牀啊全部都係全新。佢話呢啲家私電器佢買咗10幾萬啊！但係真係唔係話自己成日翻嚟住，所以咧就係出租㗎啦。因為呢個業主咧，我之前都係比較熟悉，佢係要租萬幾蚊先租。我同佢講，萬幾蚊喺呢邊可以租別墅啦，人哋點解要揀你呢套高層單位啊？我寧願住別墅啦，係咪？所以咧同佢講咗一下咧，佢就終於又開計下啦，8000蚊一個月出租啊！所以咧，如果你呢排唔打算購房嘅話咧，又想去感受下我哋嘅海景，想喺石籬呢邊咧去住一段時間度下假嘅，咁我覺得咧呢種大平層咧係可以考慮下㗎嚇。畢竟咧租樓比買樓嘅一個成本要低好多啊嘛，係咪？同埋成個惠州沿海嚟講話，海景天花板可以話比較少嘅小區嚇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維港半島啦，第二個嘅話就係華遠小徑灣嗰邊啦，別墅區同埋我哋綠旗佢嗰邊嘅一個景觀咧會比較靚仔啲啦。咁雙月灣同埋順寮灣咧，雖然都有景觀比較靚仔嘅一個樓盤，但係嗰邊咧就唔係咁適合去長住嚇。首先呢個配套咧就冇咁齊全，入住嘅一個人群冇咁齊全嘅，冇咁多嘅情況下，咁配套肯定唔會話跟得上㗎啦。咁第二個就係雙月灣嗰邊係屬於一個外海嚟嘅，所以咧住起身係冇咁舒服㗎嚇。你可以喺嗰邊揾個2、3日、3、4日都係冇問題，但係長住咧仲係建議選擇小徑灣或者係我哋嘅石籬銀灘啊。OK， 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想租嘅，或者咧想揾其他嘅一個單位，覺得呢套超咗你嘅預算嘅話，都冇問題，都有一套咧193方，都係家私電器齊全。而家業主咧係租6000蚊一個月包物業費嘅都會更新呢條視頻俾大家睇一睇。可以掃描上方嘅二維碼加曉晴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或者打電話俾曉晴呢邊嘅一個房源都有日租、短租同埋月租嘅，睇你嘅需求。OK，咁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